好啦，咁呢條片咧就係、介紹翻咧點樣註冊一個 Euphoria 嘅 account 啦嚇，免費嘅 account 嚟嘅，俾我哋做一啲測試用啦嚇。好啦，咁一開始咧其實好簡單啦，我哋去翻 Google 個首頁度啦，咁啊簡單 search Euphoria 啦。咁咧其實咧去到呢一度咧最頂頭嗰度咧佢就會有幾個分頁俾我哋揀嘅，咁我哋揀註冊 account 啊嘛，咁我哋揀 register 係啦。咁入到去之後咧，我哋只需要填翻啲最基本嘅個人資料，但係要留意你個 email 咧就一定要係真係收得到email 嘅。如果唔係咧，咁佢到時咧有封 email 有個 activate 嗰個功能個動作咧就做唔到噶啦。咁所以必須要係一個真實嘅 email 嚇，要收得到嘅嚇。咁好簡單，我哋填咗最基本嘅資訊嚇。好，就咁樣，係啦，咁啊填咗最基本嘅資訊啦，最緊要就係呢個 email 咧係真實嘅 email 啦，可以收得到嘅。咁 password 嗰度就自己要小心啲打翻啦。咁最後佢又驗證翻係咪 robot 啦。咁呢個就好簡單啫。咁我哋其實好多時候好多註冊 account 嘅時候，我哋都會用到佢噶啦。好，咁啊，而家咧就好簡單咁成功就俾我哋撳 create account 啦嚇。咁好啦，咁啊個名就唔得，咁個名唔得，咁我哋加個 number 啦，等佢容易啲去過到啦嚇。好，咁呢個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咁佢已經有一封 email 咧，就 send 過去我哋個註冊郵件嗰度啦。我哋只需要喺嗰度咧入翻我哋個 email 度咧，就可以好容易咧就可以註冊噶啦。好。係啦，我哋 click 翻入呢條 link 度啦嚇，跟住咧只要 click 翻入呢條 link 咧，咁我就可以 activate 咗我哋個 account 啦。咁呢個 account 咧已經可以用㗎啦嚇。OK，咁我試下 log in 去啦。好，咁入到呢個界面度咧，咁我哋介紹下啦。咁其實咧，Euphoria 咧係有個免費嘅 license 俾我哋用嚟測試我哋啲 apps 啦。但係佢有個特徵咧，就係咧，如果我哋使用免費版嘅話咧，佢又會有個浮水印喺度啦，就寫住 Euphoria 嘅。咁呢個唔緊要啦，唔會影響到我哋開發上面嘅工作嘅嚇。咁我哋揀翻 Plan and License 啦嚇。咁呢度咧，嗱你見到去到呢個位啦。咁正常我哋呢個 account 係新開㗎嘛，理論上咧係唔會出現有任何嘅 license key 喺度嘅嚇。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做一個動作啦，就要嚇。咁我哋就 generate base license 啦嚇。咁呢度咧，咁佢等一陣咧就會出咗條 license 出嚟㗎。咁啊容許俾我哋打返個名嘅，咁我就當係 AR 嘅 app 啦嚇。咁我 confirm 咗啦，咁咧就成功咧就創建咗我哋條 license key 啦，係啦，嚇，好，咁咧呢條 license key 咧我哋 click 入去，嚇，咁咧我哋只需喺上面用我哋嘅 mouse 左 click 一下咧就已經係 copy 咗噶啦。咁佢有咩用咧？咁佢就會對應翻我哋呢個 account，即係頭先我哋註冊個 account 啦，嚇。如果我哋呢個 account 咧就 create 條咁嘅一條 license key 咧，到時咧我哋需要咧import 翻呢條 license key 落去我哋個 Unity 嘅 project 度啦，咁樣先可以用得到嘅。好，咁我哋而家啦就開始繼續做落去啦。咁啦，其實 Euphoria 咧最強嘅地方咧，佢係容許俾我哋咧辨識一啲咧一啲我哋想佢認到嘅相嘅。
例如係啲乜嘢咧？咁我哋可以睇下嘅嚇。咁例如呢幾張相啦，咁我假設啦，當我個鏡頭望到呢幾張相嚇，或者其中一張相啦，咁咧我就要咧喺呢張相上面咧就create 一啲咧我哋屬於自己特有嘅一啲 3D model 啦，咁可能係部車嚟嘅，或者係人仔都可以嘅，或者咧辨識到呢張相之後咧，佢可以出個 3D model，甚至乎可以播埋一啲聲音啦咁樣嘅嘢嘅嚇。咁我哋而家就教大家啦，點樣可以咧 import 呢啲相咧，令到個 Euphoria 咧就俾我哋去辨認啦嚇。咁我哋好簡單嘅，咁我哋頭先咧就係 Plan and License 呢度啊嘛。咁咧如果咧我哋要 upload 啲相俾Euphoria Engine 去辨認咧，咁咧我哋就需要咧 click 翻落去 Target Manager 度，係啦，咁就 create 翻一個 database 啦，咁係撳呢度嚇 create database 撳落去，咁我哋揀翻 device 嚇，咁咧呢個 database 咧，我哋需要幫佢起翻個名嘅嚇，咁我假設啦，咁我哋呢個 database 就 for EDB AR app 啦咁樣generate 佢啦。好，咁咧我哋就開咗一個 database 啦。咁咧喺呢個 database 上面咧，我哋只需要 click 落去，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上面咧加唔同嘅 image target 啦，我哋叫俾 Euphoria Engine 幫我哋辨認嘅嚇。咁點樣做咧？咁我哋撳 add target 啦，跟住就 choose file 啦，就揀翻我哋張相啦。咁 make sure 呢個種類咧係揀翻 image 啦嚇。choose file 啦，跟住去翻我哋頭先嘅 folder 度 image 啦。假設啦，我由 card 1至到 card 3同埋 card 7啦，我都需要 upload 上去俾 Euphoria 辨認嘅話咧，咁我哋逐張嚟嘅要，咁啊 card 1啦，撳咗落去 open 係啦。個 width 咧，我哋揀翻1就 OK 啦。而佢個名咧，我哋唔需要特別去改嘅，因為咧佢就會跟翻，如無意外咧，佢會跟翻我哋張相個名嚟命名嘅。好，咁啊加一張先啦。好啦，跟住我哋要如此類推咧，用同一個方法咧，加晒4張落去，咁都係 add target 啦 ，choose file 啦 ，card 2，跟住 width 第1，繼續咁樣做落去，係啦，如此類推，好快咁我哋就做晒呢3張相，係啦，好。好，咁我哋再重新整理下個網頁啦，咁啲資料會再更新啲嘅。好啦，咁而家咧4張相咧，咁咧 Euphoria 咧已經係幫我哋去upload 咗上去啦。咁下次咧，我哋只要將呢4張相咧，將呢個 database 咧import 落去我哋嘅 Unity 嘅 project 度咧，咁咧我哋嘅 project 咧就有咗個功能啦，就係當我每次見到呢4張相嘅其中一張嘅時候啦。咁咧，我就會觸發一個功能咧，就係容許俾我哋喺上面寫啲 script 啦，或者 create 啲 3D model 啦，或者 play audio 啦等等之類嘅動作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所有相都上傳咗上去啦。咁我點樣可以下載落嚟咧？咁好簡單，我哋可以 click 晒所有相咁上面咁我哋可以將呢個 database 啦已經辨識好嘅，或者已經 learn 好train 好嘅一個package 啦，就可以喺呢度下撳呢個 download database 呢個 button 啦，將佢下載落嚟嘅撳咗之後啦，咁我哋當然啦，我哋呢個課程係講 Unity 啊嘛，我哋揀翻 Unity Editor 啦，呢個要小心啲控制嘅咁 download 係啦。好，咁我依然咧會擺翻喺 desktop 度啦，咁方便我哋咧後續去處理嘅好，咁你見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個桌面度咧就多咗個 Unity 嘅 package 啦，咁嗰個名咧就根據翻我哋個 database 嘅名去命名嘅。OK，咁啦，有關於 Euphoria upload image 啦，同埋開
即係開始註冊一個新嘅 account 嘅教學咧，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